哇！你睇下幾多車呢度逢揀喎，順德啊，咁多人嚟旅遊喎，犀利啊！哇，犀利啊！呢度逢揀喎，咁多人。今日禮拜日，順德啦，順德啦，呢度全部都係魚塘啊！哇，旅行團啊！周圍都有薑撞奶食嘅，哇，犀利啊！薑粉啊！內後咧一條直街，小洲咁啦嚇，同小洲差唔多啦。牛肉乾，乜嘢都整啲啦，咪旅遊有咩買啫？一條村，你住喺度影留念呢度啊？啊！呢度就係逢揀祠堂啊！即係村米啊，又唔記得